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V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健康膚色嘅拿鐵妝容，超適合出街約會同埋去 party 㗎。我哋一齊開始啦。妝前第一步，先護膚，按摩一下。呢個精油真係好好聞。妝前再潤下唇，呢個味道咧都幾好嘅。之後攞出一個洗面巾同埋化妝水。俾啲水落呢張洗面巾，浸濕晒之後咧，清潔一下，用呢個化妝水擦咗多餘嘅精油同埋高保濕，可以盡量嘅避免卡粉卡紋。跟住我哋用彩棠呢一支嘅妝前滋潤，同埋 Bobbi Brown 呢一個提亮，仲有 DW 呢一個健康膚色嘅粉底，我哋用兩支妝前，咁樣我哋混合喺一齊，上面。咁樣搽均勻就得噶啦。Bobbi Brown 呢一支嘅味道真係有啲特別，因為我係乾皮咧，所以我中意用呢啲有啲潤膚效果嘅妝前。依家有啲提亮效果啦，係咪？之後我哋攞粉底同埋呢個工具，用呢個工具割一割呢個粉底，因為呢個係比較健康嘅小麥膚色，我哋喺外邊到入邊咁樣鋪平粉底。都有啲收縮嘅效果，額頭都嚟啲，中間到旁邊。我新買嘅 RT， 我哋一齊試用一下，佢入邊會有兩個，呢一個係我提前打濕咗嘅，保證呢一個粉撲上面都有啲粉底液。之後咁樣接觸面會大啲，如果你想處理啲細節嘅地方，就咁捏住，都好有彈性噶。喺面中呢度薄薄啲補啲粉底，呢個 DW 粉底咧，佢會乾得比較快，要快速嘅拍開。呢啲細節嘅地方捏細啲，拍開佢。同埋我哋眼部周圍呢啲地方，跟住健康膚色，先用呢個深色喺度點一下呢個遮瑕，照顧一下鼻翼呢啲細節。跟住用呢一個淺一個色後提亮一下黑眼圈下邊呢個陰影，同埋法令紋鼻翼呢一度、眉腰呢一度都可以乾淨啲，檢查一下中間，均勻一下，可以觀察一下自己嘅面部骨上邊度需要提亮就嚟啲就得噶啦。T 區呢度可以精細啲，唔使鋪咁大嘅。DW 呢一支經典嘅粉底液遮瑕度都比較高嘅，所以你嘅遮瑕同埋提亮都可以喺粉底之後上一啲就得噶啦。之後咧，用呢個定妝噴霧，用定妝噴霧嚟定妝咧就唔會咁乾，同埋佢會保留一啲乾雜感。跟住我哋用呢一個定妝粉，跟住我哋嘅妝就會啞光啲，所以用呢個大嘅定妝刷。輕輕咁鋪開鋪均勻呢個定妝粉，照顧一下鼻翼呢度，輕輕地拍開，過渡一下呢度頸嗰度，跟住我哋用呢一個腮紅做眼影打底，粉底即使呢度掃開佢就得噶啦，直接用呢一個顏色過渡一下呢個鼻梁區。會令到你嘅雙眼更深邃啲，更加之有立體感。之後我哋用呢一隻色再加深一下，佢呢隻色咧會比啱啱嗰隻腮紅色會更加之冷調一啲，會有啲灰感。我哋嘅下眼影咧要咁樣兜住咁樣往上提，先會有精神啲噶。之後用呢個細節刷再加強一下。再攞出一個細節刷，用呢個深色做一個眼線嘅打底。記住你嘅細節刷，想要最精細嘅地方就要立起身。上眼影嘅加深色咧就冇超過雙眼皮呢度，內眼角呢度咧就要正視鏡嘅前方，咁樣刮啲就得噶啦。睇兩邊
差別都好大㗎。呢度明顯要深邃染大啲啲，係咪啊？而且咧，用深色嘅眼影做眼線打底就會好自然。另外一邊咧都一樣，先畫下眼線，之後填起呢個三角區，正視前方，再觀察一下兩邊嘅眼線，之後檢查一下邊度需要再調整一下，再嚟啲啲。之後呢啲餘粉往前再嚟啲啲，再用呢個顏色喺邊緣呢度整理一下。之後咧，整理你嘅睫毛，用呢一邊先咁樣輕輕咁提起你嘅眼皮，可以睇到你嘅睫毛根部呢度，輕輕地，之後放入去，輕輕地自己感覺一下，有冇夾痛？冇嘅話咧，就輕輕地先試探一下，喺根部呢度輕輕地先夾幾次。呢邊提起放入去，盡量咧所有嘅睫毛都喺入邊，之後輕輕地咁樣拖落去，有啲啲弧度感。其實俾自己夾睫毛呢個動作真係高難度，要通過大量嘅練習先可以掌握得到噶。之後我哋用呢一個定型，同樣都可以撐起身呢個眼皮啲啲，再嚟呢一邊喺根部呢度可以左右咁動一下，咁樣立起身擦一下咧，就會更加之根根分明。跟住咧，我用呢個魚仙子嘅睫毛貼喺我嘅真睫毛嘅下邊，慢慢咁貼，唔好心急。眼睫毛咧要根據你嘅眼型一啲一啲咁調整，跟住呢一邊貼上去咧，睇下兩邊嘅距離差唔多就得噶啦。咁樣推一推啲真假睫毛就會比較融合。真假睫毛咧一定要注意啲膠水使用嘅安全，一定要通過大量嘅練習先得噶。之後用呢一個黑色嘅定型，再直接融合一下真假睫毛。Oh my god！我真係覺得比人哋貼假睫毛真係簡單好多啊！自己貼假睫毛真係超高難度。有冇同意嘅姊妹？跟住用呢一個眼線膠筆填一下你嘅眼線眼尾，記住唔好轉咁多出嚟，好容易斷呢啲。檢查一下，填下呢個三角區，咁樣撳住加深一下眼尾，加深一下下眼線，之後用一個經典嘅淺色眼眉膏，咁樣倒住咁上色之後整理一下，再攞出一支同顏色嘅眉筆填補幾筆就得噶啦。再提亮一下眉底線、眉腰呢度。OK， 我哋用呢個提亮色再點睛一下。小範圍畫呢個 C 字，可以用呢個閃片色再疊加一下我哋眼下中間呢度，眼球上邊都可以嚟啲啲閃片。最後咧，再用呢個 MAC 經典中嘅經典，收下鼻，畫個海鷗線。攞出 NARS 呢一塊腮紅，呢一個係 Behave。口紅咧，我哋用呢個 MAC 嘅，都比較奶茶色嘅。先塗喺中間嗰度，之後可以用呢個唇筆塗開佢，繼續疊加。邊緣掃開一下，會更加之有一個好自然嘅陰影。再攞一個深色嘅疊加一下，
加一支深啲啲嘅顏色。呢個深啲啲嘅顏色可以再整理一下你嘅唇邊。最後整理下個頭髮就可以去 party 啦。咁樣戴一下都會令到你嘅頭髮更加之有乾澤感同埋質感㗎。再用呢一個護膚油做髮油又得，搽下頭髮嘅表面。OK， 今次呢個健康膚色拿鐵妝容就完成㗎啦。我用咗1個鐘精緻咁打扮咗自己，希望你都可以揾到屬於自己嘅風格同埋妝容。如果你想學識提升氣色、快速出門妝，你可以睇我呢條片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。